冇人同我一樣真係好中意食蟹皇蟹糕？呢一間真心係我香港食過最好食嘅蟹皇蟹糕。你信我咧，劈頭就要嗌呢個蟹皇拌飯啦。佢根本就係成隻蟹嘅精華，佢一上到台已經係滾噶。佢完全唔腥之餘，仲要好鮮甜。今條片排名絕對分先後，你一定要食呢一個。我個樣已經唔誇張，因為我食咗 N 咁多次啊。嗱，呢間鋪頭第二樣必嗌嘅嘢就係生煎包，佢個底煎到似餅乾咁脆，入邊一咬落去係爆汁。為咗呢條片，我嗌晒佢所有生煎包，有招牌蟹皇同埋瀨尿蝦，我覺得3款都好好食啊。佢啲湯咧完全係無定向喪心病狂咁噴出嚟，你真係小心啲。第3位蟹粉小籠包，佢個蟹粉仍然做得好出色，好抵讚，但係佢個皮唔夠薄係真啊，所以我將佢排到第3咋。見到佢新出咗個瀨尿蝦上海麵絲埋，我自己覺得隻瀨尿蝦好大隻同好鮮甜，個湯都有淡淡嘅瀨尿蝦味啫，瀨尿蝦入邊仲有膏添啊。最後中肯食評個豆沙鍋餅唔好食啊，大家唔使嗌啦。我欣賞呢間餐廳好食嘅嘢真係做得勁好食，總之大家跟住我咁嗌就冇錯噶啦。淨係同你講真話，得閒飲茶再見，拜拜。